蘿蔔，聽我講啦，你咧就俾份 report 我，講下你個詳細經過。500字啊，詳細啫，唔好話幾多字數。report 咧我就唔交噶啦。咁好難搞喎。咁咪由佢啦。決定啦。你又話有同佢了解過內容，咁你而家講唔到，你打字都打到啩七打。點啊？咁咪冇事咯。大家出去巡邏啦。啲啊你。OK，大家出去巡邏啦。你好啦，Yes sir。文仔。好辛苦啊！蘿蔔仔，兩皮嘢真係俾多咗噶啦。兩皮嘢。收翻去。真係喎，蘿蔔仔日日喺度搗亂，